好，弟兄姊妹平安。Testing 有冇聽？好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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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嗱，喺在座下面咧，有啲人識笑，有啲人唔識笑。點解咧？即係話有啲嘢你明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識笑；有啲嘢你唔明嘅時候咧，你就唔識笑。同樣嘅，其實咧喺教會裏面咧，我哋有好多屬靈嘅傳統，或者教會裏面我哋做咗好多嘢，我哋每個禮拜翻嚟做咗好多嘢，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。如果你有諗過，你有明過點解你要咁樣做，你知道點解你要做嗰個動作，知道點解你要講句説話嘅時候咧，你會有感受。你唔知道自己點解要做嗰個動作，你唔知道自己點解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你做咗都冇感受。嗱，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咧？之前就上一次我講道嘅時候咧，我有講呢一個係一個系列嘅講道嚟㗎。咁唔該，幫我開一個 PowerPoint 先啊！裏面有個 PowerPoint。係啦，我哋咧呢一個講道嘅系列咧叫做神聖印記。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咗崇拜，今次咧我哋就會講呢一個洗禮同埋聖餐。嗱，到底當我哋去諗一個神聖印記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上帝俾我哋一班基督徒有一個好特別嘅身份。我哋咧有一個好特別嘅記號，係上帝特別俾我哋，係同一般人咧係唔同嘅喎。有啲咩嘢使到我哋基督徒同未信嘅人係有啲唔同嘅咧？有冇一啲嘅事物係由上帝設立嘅，俾上帝指明呢個身份係可以得到記認有所分別嘅咧？當我哋去讀聖經嘅時候，我哋發現崇拜、洗禮同埋聖餐，其實咧就係上帝特別為咗我哋呢班基督徒特別去設立嘅喎。個目的咧就係要深化我哋對我哋喺天國子民呢個身份嘅認同，用一個具體嘅方式提醒我哋嘅身份。我哋係天國嘅子民，我哋因為耶穌基督嘅拯救，我哋恢復翻同上帝嗰個正常嘅關係。我哋要喺日常生活裏面去見證我哋天國子民呢個身份。所以正常嚟講咧，唔信耶穌嘅人，佢可能同我哋做嘅嘢有好多嘢都好相似。但係唯獨唔信耶穌嘅人，佢正常佢唔會喺崇拜裏面投入到落去，因為呢一個對佢嚟講根本冇意思嘅。一個唔信耶穌嘅人，佢正常佢唔會去洗禮，因為佢根本就唔需要呢樣嘢。一個普通嘅人，佢根本就唔會去領受聖餐，因為對佢嚟講都係冇意思嘅。唯獨基督徒，上帝好特別俾我哋有崇拜、有洗禮、有聖餐。咁所以啦，上次我哋就學到關於呢一個崇拜嘅意義啦。咁我哋就發現原來其實咧，一早喺出埃及嘅時期咧，即係幾千年嘅時期咧，好耐以前咧，呢個崇拜嘅傳統咧，已經開始嘅咯。上帝呼召以色列人咧，去到西乃山嗰度崇拜上帝。上帝話啦，上帝話嗱，點解佢哋要去呢個即係點解佢哋要去西乃山去崇拜咧？上帝話你去崇拜我嘅目的咧，或者個原因咧，就係咧，呢一個係代表住以色列人從今以後唔再係奴隸，從今以後你哋係上帝子民嘅一個證據。所以崇拜咧，佢唔係翻嚟俾我哋攞嘢，或者又唔係翻嚟我哋去俾啲榮耀上帝咁簡單嘅。即係咁樣諗，上帝唔需要你去榮耀佢，都好榮耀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同樣你要經歷上帝，你都唔需要一定喺崇拜裏面你先可以經歷到上帝。但係點解仲要崇拜，或者點解有呢樣嘢咁特別？要分別出嚟，每個禮拜日我哋坐喺呢一度做每一樣我哋每一個禮拜一樣嘅嘢。點解要做呢樣嘢咧？原來上帝話呢一個係一個證據嚟。當我哋喺呢一度，當我哋出現喺呢度嘅時候，就證明上帝嘅子民、上帝嘅國度的而且確喺呢一度出現咗。嗱，咁所以啦，崇拜咧其實係一種關係嘅證明嚟嘅。幾千年嚟咧，全宇宙嘅基督徒都係咁噶啦。全宇宙嘅基督徒咧都會定一個時間，就由新約開始咧，就係我哋而家所謂嘅主日。點解要係主日咧？就係因為主日係耶穌復活嘅日子，所以我哋就喺呢一日去紀念我哋嘅上帝。點解係早晨啊？當然其實唔一定早晨嘅，只不過點解我哋通常都會揀早晨啊？因為耶穌就喺清晨復活啊嘛。以前咧，通常嗰啲嘅基督徒咧，佢哋係幾時崇拜嘅咧？我早嗰排就去咗一個嘅課，即係上間堂就關於職場嘅，即係講基督徒同埋返工咁呢個分別。咁就講啦，嗱，以前咧喺羅馬時代咧，
佢哋通常就係主日去敬拜啊嘛。但係你要記得喎，嗰陣時羅馬仲未係基督教嘅世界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理論上咧，你主日嗰日咧，你係要翻工嘅。咁你幾時崇拜啊？就係咧翻工之前咯。所以佢哋係凌晨時分咧，咁就開始可能咧4、5點就翻嚟領聖餐崇拜。然之後啦，領完聖餐崇拜完，跟住大家一齊食完飯啦，咁點啊？開工啦咁樣。啊，當時嘅人佢哋就係咁樣去崇拜。當時嘅人佢哋就係咁樣為咗紀念耶穌，就算佢嗰一朝早啲起身，佢都唔介意。啊，今日我哋好好啦，我哋今日有星期日成為一個公眾假期，而我哋喺呢一度亦都特別俾我哋可以有一個崇拜上帝嘅時間。我哋會唔會願意去珍惜，願意喺裏面咧一齊咁樣去再一次紀念主耶穌曾經喺我哋生命裏面，曾經喺我哋拯救嘅事情上面咧做過嘅事情咧？咁當我哋翻到嚟崇拜嘅時候，我哋做啲乜嘢啊？其實好簡單啫。翻到嚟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咧基督徒聚集埋一齊，我哋就不停咁樣再一次述說翻耶穌基督成就嘅嗰一個拯救故事。因為上帝嘅救恩，我哋可以同上帝重新和好，我哋再一次肯定翻自己天國子民嘅身份。所以當我哋每一次翻到嚟崇拜嘅時候，其實係一種再一次去肯定翻我哋嘅身份，一種身份認同嚟嘅。當你覺得係基督徒嘅時候，你就會嚟到呢個崇拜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證據，證明上帝嘅群體的而且確喺呢一度。嗱，而今次啊，我哋咧又會學習到關於咧洗禮同埋聖餐嘅一啲意義。咁同崇拜一樣嘅，洗禮同聖餐咧，其實係上帝特別咧為咗基督徒去設立嘅。嗱，正常啱先都講咗，你唔信耶穌嘅話，你就唔會做呢樣嘢嘅，又或者你都唔會主動去做呢啲嘢。所以啦，洗禮同埋聖餐其實都係基督徒嘅一種身份認同嚟嘅喎，一個神聖嘅印記，係不斷提醒住咧我哋作為基督徒呢個身份，作為基督徒嘅意義嘅喎。咁下一版啦，嗱，咁首先啦，通常我哋一講到洗禮同埋聖餐咧，咁我哋就會問一個問題嘅，就係話點解一定要洗禮咧？喂，我決咗志嘅咯喎，係咪啊？我決咗志，點解我仲要洗禮咧？咁樣嗱。其實咧要答呢個問題咧，係有一個好基本、好簡單，但係又好重要。但係好多時講完出嚟咧，大家又好似好接受，即係唔係好容易接受到呢個答案嘅喎。點解一定要洗禮咧？因為上帝想我哋洗禮咯。完就係咁多。我哋要去洗禮，因為上帝想。呢個係上帝嘅心意，所以我哋就去做啦。嗱，咁啊〜即係講個，即係大家去聽下咯喎。嗱，聽下我講翻呢段説話咯喎。我話啦，我咧12月20號生日嘅。嗱，其實咧禮物嗰啲嘢咧心意嚟嘅啫，唔緊要嘅。不過有就最好啦。不過最緊要就係記得咧，我12月20號生日喎，就得㗎啦。嗱，12月咧你知道啊，即係呢個假嘅。12月聽聞有新 iPhone 出喎，其實我想買咗好耐㗎啦。如果你想送禮物俾我咧，可以送 iPhone 俾我嘅。不過隨心就得㗎啦。好，你覺得我想唔想收禮物？嗱，即係雖然我講咗好多次隨心就得㗎啦，唔緊要㗎，唔係好重要。但係其實你好明顯，當我不斷咁重複呢樣嘢嘅時候，就係代表其實我係想收禮物嘅，即係我係想收禮物。即係當然呢個係例子嚟㗎啦，你送唔送都 OK 嘅。但係咧，同樣啦，聖經裏邊，當上帝唔係一次，而係一而再、再而三咁樣去展現洗禮呢一個心意。雖然上帝佢冇一條好明確嘅規定，就話基督徒必須受洗，如果你不受洗就點，即係佢冇一段咁樣嘅經文出現喎。但係你從好多唔同嘅人嘅經文裏面，你會發現洗禮嘅痕跡，唔知點解咧，總係揮之不去，總係存在喺度嘅喎。我哋睇下第一段啦，第一段經文我哋一齊讀啊，預備1、2、3。所以奉父子聖靈的名，給他們施洗，凡我所吩咐你們的，都教訓他們遵守。我就常與你們同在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係啦，咁呢段經文咧，我相信大家都算幾熟嘅一段經文嚟嘅。咁就係耶穌頒布俾教會嘅一個大使命。當我哋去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即刻就印象式讀經啊，就係讀完呢段經文講咩啊？即係就機械式咁樣講，傳福音、傳福音、傳福音、傳福音咁樣，係咪？一睇完呢段經文就係咁。但係咧，大家要知道喎，
我冇話傳福音唔好喎，但係耶穌講嘅傳福音咧係有內容嘅喎，即係我哋去傳福音啦，你們要去做啲乜嘢咧？係有內容嘅喎。嗱，首先第一個啦，使萬民作主嘅門徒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帶人去信耶穌啦。帶人信耶穌，你做唔做啊？做，梗係做啦，點會唔做啫？跟住啦，咁又講咯，教訓他們主嘅吩咐，教佢哋遵守，即係教人要學聖經、讀聖經啦。你覺得讀聖經重唔重要啊？重要，梗係重要啊！點會唔重要啫？然之後咯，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。嗱，洗禮係咪必須㗎？哇！跟住即刻就好難答喎！即刻呢條問題點解？點解好似好難答咧？我哋明明知道傳福音好重要，呢一個教人聖經好重要，跟住去到給他們施洗嘅時候，到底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我哋會懷疑嘅喎，但係明明係同一段嘢，都係耶穌講喺同一個嘅狀態底下講嘅喎。有啲嘢我哋會認同好重要，但係有啲嘢我哋會選擇性失明嘅喎，好得意嘅喎。咁然之後啦，嗱，原來咧其實喺耶穌眼中啦，我哋要去做啲咩咧？帶人信耶穌，然之後幫佢施洗，跟住就要教佢遵行上帝嘅説話。嗱，所以啦，如果我哋認同帶人信耶穌好重要，如果我哋認同教聖經好重要，咁理論上我哋都應該認同去幫人施洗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喎。就正如耶穌睇重呢個洗禮，如同咧人去信耶穌同埋去學習聖經一樣，係咁重要嘅。嗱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又睇第二段經文啦喎，睇埋另一段經文，就係咧《使徒行傳》嘅，我哋一齊讀啦，預備1、2、3。眾人聽見這話，覺得扎心，就對彼得和其餘的使徒說：弟兄們，我們當怎樣行？彼得說：你們各人要悔改，奉耶穌基督的名受洗，叫你們的罪得赦，就必領受所賜的聖靈，因為這應許是給你們和你們的兒女，並一切在遠方的人，就是主我們所召來的。係啦，呢段經文咧就講到啦，當年聖靈降臨喺12門徒，即係降臨喺門徒嘅身上面嘅時候咧，大家知唔知道㗎？其實而家咧，我哋係聖靈降臨節嚟嘅喎，即係我哋而家係紀念緊、慶祝緊咧聖靈降臨嘅一個節期嚟嘅喎。咁去到11月咧，咁就會有另外一個節期就係將臨期㗎啦。咁當年聖靈降臨就係本身成班信徒咧都驚到咧喺屋，即係匿埋喺屋企啦，佢關晒啲門窗咧就唔敢出街嘅。但係當聖靈一降臨嘅時候咧，大家咧就即刻咧哇好勁，出嚟放膽去公開傳道咯。咁彼得講咗一篇道，發生咩事咧？3000人信耶穌，3000人信耶穌喎。咁喺當中咧有啲人啦信咗，即係覺得哇好扎心啊，好感動啊，佢講嘅嘢或者好真啊，佢講嘅嘢嘅時候，佢就問啦喎，咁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啊？咁彼得講咩咧？彼得就講咗3樣嘢：悔改、洗禮同埋領受聖靈。我哋見到喺彼得嘅講道裏面，或者彼得嘅教導裏面，洗禮唔係可有可無，洗禮係悔改、領受聖靈其中同等嘅一樣咁重要嘅嘢。所以我哋喺裏面去睇嘅時候，我哋就發現啦，哇！原來無論係耶穌或者係我哋教會一直嘅傳統，彼得，我哋之後其他好多教會傳統，大家都一直講緊洗禮，其實唔係一樣可有可無嘅嘢嚟嘅。雖然我哋好多時感覺佢只不過係一個儀式嘢，但係喺上帝嘅眼中，佢唔係可有可無嘅。咁我哋見到啱先講到就話嗰啲人，如果再睇埋下一段嘅話咧，彼得講完之後咧，下一節經文就係講咧，咁嗰一班人咧就即刻洗禮啦。即係一覺得扎心，一問做乜嘢，洗禮好即刻洗。哇！原來一信耶穌就即刻洗禮嘅咯喎，係好勁嘅喎。咁好明顯啦。咁所以我哋有人問點解淨係決咗志唔得咧？點解一定要洗禮咧？係咪？我唔洗禮可唔可以信耶穌咧？咁樣即係呢啲問題咧，我答唔到你。呢個要問上帝點解啊？因為根據聖經，我只可以話俾你知，洗禮係上帝嘅心意，因為上帝想，所以我哋做，就係咁簡單。嗱咁下一版啦，
咁跟住有啲人就會問嘅咯喎，即係講到呢度嘅時候，喂，咁你即係咁樣講啦。咁洗禮如果同得救有冇直接關係啊？即係話如果我唔洗禮，我係咪會落地獄㗎？哇！呢個問題就夠晒尖鋭啊！即係如果我哋唔洗禮，我哋會唔會落地獄？我哋會唔會唔得救咧？呢個問題咧，咁又我哋睇下咯，就係咧耶穌講呢段經文，我哋一齊讀啊！預備1、2、3。咁我哋睇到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哋就發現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對比嚟嘅，對比兩類人，一類叫做不信，一類叫做信而受洗嘅人。咁好得意嘅喎，即係話咧，當如果佢係咁樣對比嘅時候咧，咁即係話啦，我哋相信咧，洗禮咧喺救恩裏面咧係絕對有重要性嘅。但係即係講到呢度嘅時候，又好驚啦。咁你又問啦，喂，唔係喎？咁你諗下啦，有啲人啦，可能佢臨死嘅時候，佢先至決定我要信耶穌咁樣，即係講唔切，灑水都灑唔切啦，咁樣就死咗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我本身諗住聽日洗禮嘅，點知我未洗禮咧，跟住行出街俾車撞死咗啦。咁佢哋得唔得救咧？佢哋得唔得救咧？咁即係有啲人就會問呢啲嘅問題，就係佢哋信咗耶穌，但係佢哋冇機會洗禮，咁得唔得救咧？就係嗱，首先咁我哋就要了解一樣嘢先喎，即係要答呢個問題嘅話，我哋要了解一樣嘢，就係咧，基本上我哋歷代歷世歷代嘅教會傳統，我哋都有一個諗法，我哋相信咧就係人咧喺救恩嘅事情上面咧係一啲功勞都冇嘅，係完全冇功勞嘅，完全係零 zero。你可能話：喂，我舉咗手信耶穌喎，咁唔係，即係呢個唔係你功勞嚟噶嘛，係咪？我送禮物俾你，你話我伸咗隻手接受呢個禮物喎，即係如果我唔接受呢個禮物，你都俾唔到禮物我啦，咁樣，即係呢個邏輯有啲古怪嘅。所以我哋相信其實咧喺救恩嘅事情上面咧，人係一啲功勞都冇，完全係上帝嘅恩典，完全係上帝嘅工作，而人只不過係一個收禮物嘅人。所以啦，人咧係冇可能咧用任何嘅事物去賺取上帝嘅救恩嘅，包括決志，你唔會因為決志所以你得救。同樣啦，你都唔係因為洗禮所以你可以得救。嗱，即係諗清楚啲喎，即係你冇可能做任何嘢以致你去得救。你得救係因為你有一個信心，然之後你去接受咗上帝俾你嘅恩典。所以當你咩都唔使做嘅時候，其實你呢個信心，你接受咗上帝嘅恩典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代表住咧你係得救喎。呢個都係我哋教會嘅傳統，我哋講緊呢個因信稱義嘅一個嘅咁樣嘅諗法。咁所以簡單啲講就係咧，我哋得救就係因為咧上帝願意原諒我哋呢一班嘅衰仔，俾我哋一個機會同上帝咧重新建立翻關係。嗱，所以當我哋知道我哋係冇辦法去賺取上帝嘅救恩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問題咧咁就好容易答啦，就係話，當一個人即使佢冇洗禮，即使佢冇決過志，甚至係冇返過教會，冇讀過聖經，但係佢心裏面係真心相信耶穌嘅話咧，佢同樣係可以得救。所以嗰啲因為面對意外嘅人，因為咧即係冇機會洗禮嘅人而去離開咗呢個世界嘅人咧，佢哋同樣只要佢哋真心願意接受耶穌嘅拯救咧，佢哋同樣係可以得救嘅。講到呢度又有另一個問題又出嚟咯喎。咁如果你咁講，咁即係話洗禮同得救冇關啦，係咪？即係話洗禮唔係最核心影響得救啦。咁即係我唔洗都得啦咁樣。嗱，某程度你可以咁樣講，但係咧，我哋又要咁樣諗喎，就係啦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得救係因為信心接受啊嘛，係咪？因為信啊嘛。但係信啲乜嘢？信耶穌，好，信耶穌啲乜嘢？嗱，我哋有內容喎，我哋信耶穌拯救我。咁點解咁耶穌點解要拯救我哋啊？耶穌點解要拯救我哋啊？就係因為我哋唔聽上帝嘅話啊嘛，所以同上帝關係破裂咗。結果我哋發現我哋離開咗上帝之後，我哋人生非常之痛苦。所以啦，我哋就要靠住耶穌拯救。凡係接受耶穌拯救嘅人，我哋就可以同上帝和好如初，重新建立翻關係，重新恢復翻上帝兒子嘅身份，重新經歷到上帝嘅愛。同時有一樣好重要就係，
我哋都會願意重新順服翻上帝嘅説話。即係話我哋離開上帝係因為我哋最原初唔順服上帝説話，然之後因為耶穌，我哋而家去同上帝重新建立翻關係，而重新建立翻關係嘅證據就係你願意去順服上帝嘅説話。一陣間會有一幅圖嘅，我唔知你有冇諗明啦，就係我哋咧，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其實呢個就係代表我哋真正嘅信心啦。當有個人話：我信耶穌嘅，信耶穌即係同上帝重新建立翻關係啦。但係當佢重新建立翻關係嘅時候，但係佢人生嘅表現咧，佢一啲都唔信服上帝，完全上帝講嘅嘢，我唔理嘅，唔關我事嘅，我唔會聽嘅。我話我上帝為上帝，但係我信耶穌嘅咁樣。佢係咪真係信耶穌咧？佢係咪真係信耶穌咧？嗰度有段經文，馬太福音嗰度咁樣講，耶穌話：凡稱呼我主啊主啊嘅人，不能都進天國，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去。咁所以你發現嘞，你進天國咧，唔係因為你舉咗手，唔係因為你話自己信耶穌就信耶穌，而係因為你同上帝建立咗關係。但係呢個關係咧，又唔係靠我自己賺翻嚟喎，即係你唔可以因為我洗咗禮，我係傳道人，或者我做咗啲乜嘢我就可以嘅喎，係唯有你真心相信。只不過真心相信，我點樣可以某程度地判斷到你係真心相信咧？就係透過你嘅生命係咪願意信服上帝嘅説話。咁所以如果你認同上帝係使你嘅心意，而你又覺得自己係基督徒嘅時候，你係同上帝重新咗建立翻關係嘅話咧，最起碼你就會願意信服上帝想你接受洗禮嘅呢一個期望。洗禮唔會令到你，即係你唔洗禮，佢唔會令到你唔得救。但係你選擇唔信服上帝嘅話，呢樣嘢就會令到你唔得救。明唔明白嗰個意思啊？嗱，咁所以我哋睇下一幅圖啦。因為咧講嘢有啲複雜，咁所以就製作咗幅簡單嘅一個嘅概念圖啦。罪人上帝喺裏面救恩嘅過程咧，係唯獨信心同埋咧耶穌嘅拯救嘅啫，乜嘢都冇嘅，唔使做任何嘢。你有信心同埋耶穌願意拯救你，咁你就得救噶啦。但係喺個過程裏面咧，你同上帝重新建立翻關係噶嘛？我點知你同上帝真係重新建立翻關係啊？就係呢一個你嘅行為，你信服上帝嘅行為係你嘅證據。嗰個只不過係即係一個證據嚟嘅啫，佢唔會令到你得救。但係呢樣嘢可以證明到你係咪真係重新同上帝建立翻關係。咁再睇下一版。咁呢個咧又係一個好簡單對信心嘅定義啦。信心係咩咧？就係我睇唔到呢，等下就信心咧就係我哋對上帝施恩俾我哋嘅知識咧，唔係對上帝施恩俾我哋呢一個嘅知識咧，堅定同埋而且確實咁樣相信，即係話唔係我哋做啲咩得救，信心係我哋相信而家係上帝施恩，我信上帝施恩，呢個就係我哋得救嘅一個信心啦。好，咁所以我哋釐清咗咯，我哋知道原來上帝係即係呢個洗禮係上帝嘅心意，所以我哋就要去做啦。當我哋真係覺得自己同上帝有關係嘅時候，我哋就會選擇願意順服上帝嘅心意。呢個就係我哋洗禮嘅原因，洗禮嘅基礎咯。好，下一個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好多時好多人會問啦，講到關於洗禮嘅時候，好多人會問一個問題，就係關於嬰兒洗禮啦，同埋咧浸禮，即係到底係用咩方式去洗禮嘅問題啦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咁樣去講下嘅啫。就係咧嬰兒洗禮咧，有啲教會咧咁就係贊成咧，亦都有啲教會係反對嘅。而我哋港澳信義會咧，我哋係贊成嬰兒洗禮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好似我哋啱先咁樣講啦。人其實係冇辦法做任何嘢去獲取賺得上帝嘅救恩，所以有啲人講：喂，唔得喎，我一定要咧等你讀好啲聖經，等你咧成長到某個地步，我先俾你洗禮嘅。有啲教會係咁樣，但我哋相信，喂，即使係 BB 仔都好，當嚟到呢個世界上邊，上帝施唔施恩俾佢啊？上帝都施恩俾佢嘅喎，我可唔可以阻止佢接受上帝呢個洗禮嘅施恩、洗禮嘅禮物？唔可以嘅。所以當有人帶 BB 仔過嚟洗禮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為 BB 仔去洗禮嘅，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對上帝嗰個施恩嘅嗰個相信啦。唔係我哋賺取上帝以致我哋配得洗禮，而係因為上帝施恩俾我哋，所以我哋就俾佢洗禮。所以咧，我哋就發現啦，即係雖然我哋想學到班啦，但係其實咧，如果我哋根據翻聖經裏面去睇嘅時候，基本上當時嘅人咧，每一個人就係當佢確定自己想信耶穌、想接受耶穌嘅恩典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洗禮噶啦。
唔使上咩學道班，亦都唔使過咩審核嘅，只需要佢願意相信，洗禮就會為佢洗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呢個諗法都係我哋教會嘅一種諗法嚟喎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叫浸禮啦，即係有啲人就講啦，哇！即係有啲嘅譬如浸信會啦，佢就會好強調就話，喂，如果你唔係浸禮嘅話咧，咁你嚟到我哋教會咧，你要重新浸過喎。即係你喺其他教會咧灑水禮咧，你去到浸信會嘅話，你要重新浸過咧，佢先當你係即係洗咗禮嘅喎。即係對佢嚟講，浸落去呢個儀式好重要。但係咧，如果對我自己個人觀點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其實就唔係真係咁重要嘅。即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方式問題。即係我覺得唔影響你洗禮嗰個功效。咁有啲地方冇水嘅時候，咁你都冇辦法㗎啦。咁同埋其實如果佢要咁樣講嘅時候咧，通常個諗法就係佢哋就會講咧，話因為聖經裏面你話耶穌佢都係浸落去㗎啦，全部都係浸落去㗎啦咁樣。咁但係又咁樣好得意嘅喎，喺一啲早期教會嘅文獻裏面咧，其中一個叫做十二使徒遺訓。嗱，大家要知道十二使徒遺訓咧唔係十二使徒寫嘅。講多一樣就係使徒信經咧都唔係使徒寫嘅喎，只不過係我哋後世即係後代早期教會嘅人咧歸納咗一啲使徒嘅教訓，我哋就將佢稱之為使徒信經同埋十二使徒遺訓。咁裏面其中講到佢哋嘅洗禮方式，建議嘅洗禮方式係點樣咧？澆水禮，就係咧揾盆水咧兜頭淋落去你嗰度。咁就唔係有個池俾你浸落去，又唔係灑水禮喎。咁即係原來早期教會都有好多唔同嘅傳統啦。咁點解我哋嚟到今日，我哋反而變咗，我一定要執着某種傳統咧咁樣？咁所以其實大家就唔需要話，即係如果有人問你，哇，浸禮定係洗禮啊咁樣，跟住你就唔使同佢嗌呢啲唔重要嘅呢啲咁樣，同佢講就得噶啦。嗱不過又咁樣講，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個人自己咧，我又中意浸禮嘅，即係呢個我個人喜好嚟嘅啫。即係點解咧？嗰個象徵意義咧強啲。即係起碼你浸咗落去，你真係覺得自己好似洗過下咁樣啦。即係你灑水好似點幾滴水咁樣。咁但係咩形式都唔重要，重要就係嗰個洗禮嘅意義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嚟緊就討論，即係講下咯。咁洗禮有咩意義咧？雖然我哋話上帝洗禮心意，但係我唔係焗你洗嘅，或者我唔係話。你盲目去洗啦，盲目去洗就 OK 噶啦，咁樣唔係嘅。咁聖經裏面都講咗俾我哋聽，洗禮嘅意義係啲咩噶嘛？咁所以就睇下一版啦。係啦，咁有兩段經文嘅，我哋一齊去睇一睇，我哋一齊讀第一段經文啦。預備1、2、3。你不知我們這受洗歸入基督耶穌的人，是受洗歸入他的死嗎？所以我們藉着洗禮歸入死，和他一同埋葬，以是叫我們一舉一動有新生的樣式，像基督藉着父的榮耀從死裏復活一樣。好，咁我讀埋第二段啦。預備1、2、3。你們因信基督耶穌都是神的兒子，你們受洗歸入基督的都是被他基督。係啦，原來當我哋去接受洗禮嘅意義係咩咧？就係再一次去透過呢一個咁具體嘅儀式，然之後我哋再一次身份認同啊，同上帝點樣身份認同啊？嗱，你發現我哋崇拜嘅成個核心係乜嘢啊？耶穌基督嘅救贖。洗禮嘅核心係乜嘢啊？耶穌基督嘅死復活同埋係啦，即係耶穌基督嘅死同埋復活，以至我哋可以同佢一齊死、一齊埋葬、一齊復活。即係原來成個意義係咁樣嘅喎。咁我哋經歷咗呢樣嘢嘅時候，對我哋有咩嘅影響，有咩幫助啊？就係我哋會透過呢個洗禮，我哋嘅生命會被更新，我哋會有一個新生命嘅樣式，因為我哋經已同上帝認同咗啦，我哋同佢嘅死、同佢嘅埋葬、同佢嘅復活認同咗，以致我哋一舉一動係有新生嘅樣式，就好似基督藉住父嘅榮耀從死裏復活一樣。所以其實洗禮係象徵住我哋一個新生命嘅開始。我哋復活啦！我哋以前喺一個滅亡嘅舊生命裏面，但係當我哋接受洗禮嘅時候，就好具體咁樣象徵咗你新嘅身份。你真係而家係天國嘅子民，你真係有復活嘅生命啦！呢樣嘢係洗禮帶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意義嚟嘅。咁另外一個啦，就係你哋因為信基督耶穌係神嘅兒子，你哋受洗歸入基督嘅都係披戴基督。披戴基督就係當我哋接受洗禮嘅時候，我哋攞咗呢個印記啦。人哋去望我哋嘅時候，佢就會見到我哋。你係一個基督徒，你係一個受咗洗拎咗呢個印記嘅基督徒。雖然你唔係耶穌，
但係我哋生命裏面嘅見證，我會見到耶穌佢點樣去改變咗我哋，亦都會見到耶穌佢嘅品格，耶穌佢自己對生命嗰一種嘅表現，會喺我哋生命裏面出現。所以洗禮嘅意義其實某程度就係講緊我哋接受呢個洗禮，就係上帝去藉住呢個洗禮再一次去更新我哋，以致我哋可以成為一個新生命嘅人，有一個新嘅樣式。而